Hello，大家好，咁今晚咧，我哋嚟就介紹我嗰陣儲嗰啲巴士啦。從我呢度咁多嘅巴士咧，全部都係我自己買翻嚟嘅。咁我哋而家講咗第一個嘅巴士活力車。咁首先我哋出咗呢部 Dana A 型污最舊啦。呢部咧就係嗰陣喺80M 買嘅，就係、是、一個套裝，就放咗一個站牌咁樣，咁就送咗呢部，就係、是、有埋呢部MK4037嘅呢部 Dana A 型電動閘門嘅雙電動閘門嘅巴士啦。咁佢就佢呢個站咧就去尖沙咀碼頭嘅，咁車牌就係 HK4037。咁然後咧，我哋第二部咧就係、是、呢部啦。呢部咧就係、是、我今次就第一次放嗰條片咧，就係、是、呢部歐盟巴士 Dennis 歐盟巴士。咁呢部咧就係80週年版嘅，咁我就喺淘寶自己買咗嘅，50幾蚊人仔，咁就都係等於50幾蚊嘅港幣啦，就買翻呢部80週年嘅呢部紅燈籠版嘅巴士啦，咁樣咯。然後佢印翻咧就真係好相似，真係好真嘅。然後佢就畫翻成個紋啦，有埋嗰個舊嘅九巴 logo 啦。後面就裝咗兩個，前後都裝咗呢個經典嘅貼紙。咁呢度就印咗最舊嘅 KMB logo。咁就係去呢個就去蘇屋2號嘅。然後第三架咧，呢部咧就我嗰陣10歲生日嗰陣咧買翻嚟嘅。呢部就係富豪奧林比安嘅白板巴士。呢部嘢都已經有咁耐，都已經有好耐。我10歲生日嗰陣就去買呢部巴士做生日禮物。咁呢部呢部回力車咧，就係、去西貢92。咁車牌就係 HR9394啦，靚車牌喎。然後就都係咁樣咯。呢度就有嗰陣有呢度有2個座位。咁我呢啲巴士我真係冇，呢款巴士我真係冇坐過啦。呢款就真係冇坐過，因為我嗰陣細個都唔會坐到呢啲咁樣嘅巴士喺屯門區噶啦，係啊。咁而家第三架咧就係 Dennis 3X，呢部都係我冇坐過嘅。呢部就係喺呢部屯門公路轉車站嗰度咧有個客務站嘅，而家就係做咗七仔便利店。咁我就呢度咧自己去咗轉車站嗰度買咗呢部Dennis 3X，車牌係呢部 HS7874。咁佢就一葵城東站嘅。咁嗰個路線碼就38啦。佢呢個唔係電子牌啦，咁佢呢個咧就真係假牌咁樣咯。呢款咧就真係我冇坐過。如果嚟講咧，我就嚟講咧，想講呢款就真係冇坐過。你咯。咁我就係冇坐過呢款啦，呢款真係冇坐過，呢啲係爸爸媽媽年代嗰陣先有坐過。咁我呢兩款咧就真係冇坐過啦。由細到大咧就話真係想坐呢部富豪奧林比安同埋呢部 Dennis 3X，但係真係好少坐到。咁呢款咧我就有坐過，咁我就係真係冇坐過呢款80週年㗎。80週年我都仲係好細個嘅啫。咁就我有坐過一次，但係唔係九巴咯，港巴嚟咯，港鐵巴士。咁我就細個都最中意坐呢個位置。呢個位置係有車位嘅，呢度有一個乘客位，然後呢度側邊咧都係有乘客位嘅喎，係比較少坐呢度咯。但係細個嚟講，我都係比較想坐呢度，因為真係可以睇到司機揸車。咁最後一部咧，就係呢部 Dennis 單層巴士。咁呢部單層巴士我真係有坐過啦。呢款咧就係嗰陣係住九巴嗰個主題酒店，就嗰個
個客戶就送咗呢款巴士回力車。咁我當初嗰陣有一部李小龍版本嘅一部富豪 B8L 嘅一款回力車巴士咁，但係我嗰陣好似係壞咗，真係就掉咗啦。咁而家就手頭上就剩翻呢部啦。咁呢部咧車牌就係P24501，咁就去上村51號嘅。呢款咧就係我有坐過，但係嗰陣都比較少啲坐，單層巴士真係好少坐。咁呢度咧我佢一俾嗰陣咧，呢度咧就已經係真係污糟，係咪度啊？污糟㗎，黐線，污糟咗㗎。但係都話時話呢部嘢都已經可以講算係新靚正㗎啦。我都係近排呢啲巴士回力車，真係唔計呢部啦，呢部我新買。但係我想講呢三部咧，呢三部我真係咧自己喺嗰個櫃度揾翻嚟嘅。咁如果你哋大家鍾意呢條片，就記得訂閱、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咧聽日咧就會再見嘅，拜拜。同埋大家，咁我聽日咧就係星期五嘅，咁我就會咧會拎部遙控巴士喺公園咁樣去拍影片咁樣直播嘅。咁我就咧會將嗰個遙控巴士嘅影片咧就會喺聽日上傳，夜晚上傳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睇咧，就記得把握時間咁樣去睇啦。咁我哋今晚嘅呢條收看片咧就睇完啦。咁我聽日咧就會繼續更新，因為我每次條片咧只係拍3、4次定1、2次就到下日㗎啦，因為我都要好攰要瞓覺㗎啦。咁我今晚咧就拍到為止啦。咁我聽日咧就會再放嗰部遙控巴士嘅影片俾大家睇。咁大家鍾意呢條片就記得訂閱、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咁下次再見，聽日再見，拜拜。